大家睇完個題目，如果以為係用 simultaneous equations 聯立方程嘅方法去處理呢，咁好抱歉，大家做錯咗啦。我哋見到呢個類別兩條式係 pattern 一模一樣嘅話呢，你夾硬將佢一式二式 substitute 一齊呢係做唔到嘅。其實呢度有個潛台詞呢，就係 alpha 同埋 beta are roots of 呢條式至真。好啦，咁好容易理解啊，因為 alpha 同 beta 如果係呢條式嘅 root，我咪將個 substitute 咗落去做 x 度，咪出現咗呢條式咯。所以人哋想講緊話俾你聽啊，alpha 同 beta 係呢條式嘅 root 啊。好啦，咁跟住再點處理咧？我哋嘅擺翻靚先啦。而家呢個狀態咧就應該係呢個樣啦。好，跟住人哋問我哋啲咩啊？alpha 乘 beta，見到呢個狀態，梗係諗緊 product of roots 啦，兩根嘅積係咪啊？兩根嘅積咧，我哋就要記得咧係 c over a 喎。好，咁所以我哋好快個答案咧，咪知道係二 over 一，即係二啦。OK，答案係 C。咁大家下次再見到呢個題型，如果兩條式係 pattern 上面一模一樣，就係其實講緊話俾你聽，alpha 同 beta 係呢條式嘅 root，從而我哋就計到啦。咁呢個係好常見 DSE 嘅題型嚟嘅，咁大家要深刻啲記住。